我哋好榮幸邀請到本園基層及專科醫療顧問團顧問骨科專科潘德倫醫生擔任主講。呢一個骨質疏鬆咧，其實係一個比較常見嘅一種即係老人家嘅問題。頭先彭教授都講過，就會斷骨嘅。但係咧斷骨之前咧冇症狀嘅喎。咁我哋要知道點樣預防，即係好似血壓高咁。血壓高而家嘅人都知道啦，即係代表有高啊，要食。但係骨質疏鬆咧都唔係好多人知道究竟點樣預防。首先咧，我哋都會真係講一個古仔啦。咁呢個古仔咧，我哋係由一個好多年前嘅事情開始嘅。鈣咧就係大家都講嚟講去就係鈣喺骨裏邊有個重要嘅作用。如果唔夠鈣咧，啲骨就脆噶啦，冇即係唔夠力啦，支撐唔到。好似我哋嗰啲牆呢啲建築物嘅柱裏邊，鋼筋又唔夠，水泥又唔夠，咁就會冧噶啦。咁除咗，但係鈣咧最重要嘅作用其實唔係骨骼，而係維持我哋身體裏邊嘅一個代謝。如果鈣高，有啲肌肉又活動唔到，心臟又會停。鈣低咧又會血壓高啊，有一啲肌肉會抽筋啊咁。其實鈣咧喺所有嘅身體每一個細胞裏邊咧都係佔咗好重要嘅作用嘅。咁啱咧，嗰啲鈣又可以做骨骼嘅支撐嘅成分咁。咁我哋咧講呢個古仔咧就從前邊個咁樣古仔咁樣開頭啦。咁我呢個古仔咧係20億年前開始嘅。喺20億年前咧，呢個喺海洋裏邊好多礦物質，而家都係嘅。咁嗰陣時又有好多鈣。咁喺嗰個階段咧，就發展好多高級啲嘅動物。咁佢哋身體每一個細胞咧，都係靠呢啲鈣嚟維持佢揀咗啲鈣嚟做一個好重要嘅身體謝同埋控制細胞活動嘅一個元素。咁啱，因為好多鈣，咁就揀咗佢啫。但係咁好多其他動物啦，都係要鈣嘅。譬如呢啲動物嘅殼啦，但係呢啲除咗脊椎動物之外咧，大部分嘅骨骼咧都喺外邊。咁佢哋擠咗啲鈣入去就生長啦，或者個殼唔夠大就退殼啦。咁如果我哋個骨骼喺身體裏邊咧，咁啊唔使做呢啲咁麻煩嘅工作。咁我哋個骨就可以，我哋骨骼系統就可以維持好長時間啦，幾十年啦。呢啲動物每一隻都唔會超過即係10年、幾年或者10年嘅壽命嘅，只有脊椎動物先至可以有咁長壽，就係因為我哋嘅骨骼。咁我哋但係咧有個好呢個又講個古仔啦，就第2章啦。咁點解我哋會有啲咁嘅程序發生咧？原來喺4億年前，有啲動物咧，我哋嘅祖先嘅魚類嘅脊椎動物上咗去淡水，喺河流嗰度生活。原來河流同海水咧爭好遠嘅，除咗一個係鹹一個係淡之外，即係唔係淨係鹽分，就鈣都好少喎。咁但係我哋嘅細胞已經習慣咗需要用鈣啦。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哋就喺身體裏邊咧做咗個鈣嘅倉庫。咁個鈣嘅倉庫咧就保存啲鈣喺度，咁我哋有呢個鈣使用，對維持我哋身體嘅所有細胞嘅運作。咁呢個鈣嘅倉庫咧就喺身體裏邊，原來硬嘅。咁有咩好處咧？原來就可以做一個支撐嘅作用。因此我哋呢個鈣喺身體就變咗雙重作用。一就係我哋骨骼又可以活動啦，又可以支撐啦。二就係我哋嘅新陳代謝所需用嘅。呢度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古仔引起嘅問題咧，導致我哋有骨質疏鬆嘅，所以我講呢個古仔有啲作用嘅噃。好，咁我哋鈣咧氫氧磷灰石鈣嘅形式存在嘅，咁大家唔需要特別介意呢啲化學嘅，佢就會喺我哋嘅骨裏邊形成一個支架。我哋骨咧唔係實心嘅，唔好似塊木，唔係好似木頭咁嘅。其實佢係一個支架，好多空位嘅。空位裏邊係我哋啲骨髓，係啲血液啊，就做血嘅細胞啊、脂肪啊咁樣。咁如果呢啲支架好粗好硬，
中間空間比較少咧，啲骨就會硬。如果啲支架好幼、好脆弱，中間嘅空間大咧，嗰啲骨就係叫做骨質疏鬆。冇鈣質嘅陸上動物咧都有骨骼嘅，但係佢嘅特點就係壽命短、體積細、長唔到咁大，因為鈣真係好有用。好啦，咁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矛盾啦。我哋如果血液裏邊嘅鈣低嘅時候，咁我哋呢個骨骼嗰啲鈣係一個倉庫嚟噶嘛，咁我哋嗰啲鈣咧就喺骨裏邊溶解出嚟，保持翻我哋血液一個穩定嘅鈣嘅含量。但係咧，如果血液裏邊嘅鈣高嘅時候咧，嗰啲鈣有兩個地方去嘅，當然可以擠翻嚟啲骨裏邊啦。第二喺小便度排出嚟。如果我哋喺血鈣低嘅時候，我哋要提高血液嘅鈣咧，我哋就兩個來源嘅，一喺骨度抽出嚟溶出嚟，第二咧就我哋食啲鈣片入去，食啲鈣含鈣質嘅食物入去，我哋消化咗吸收咗。血鈣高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就係排喺小便啦，同埋擠翻喺骨度。但係個問題咧就係骨嘅鈣溶出嚟嘅速度係快過我哋喺食物裏面吸收鈣嘅速度嘅。咁而我哋要排出鈣咧，係排出小便嘅速度係快過我哋擠翻入啲骨裏面嘅速度嘅。咁咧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如果我哋血鈣，因為佢都有波動噶嘛，所有身體裏邊嘅嘢都有波動嘅，蛋白質啊、濃度啊、鹽啊、酸鹼等，佢有波動嘅時候咧，佢一低，我哋就喺骨裏邊抽啲鈣出嚟啦，喺腸裏邊吸收少啲鈣啦，但係嗰個慢。咁佢血鈣高嘅時候咧，我哋就排去小便嗰度，同埋咧擠翻去啲骨度，骨嗰個就慢。所以咧一路有波動嘅時候咧，就好似一個單向嘅緩緩咁樣，嗰啲骨裏邊嘅鈣就流出嚟，然後咧到高嘅時候喺小便排出去。咁呢個就係引起我哋骨裏邊嘅鈣流失嘅其中一個過程啦，一個機制。咁我哋就要違抗呢個機制先可以預防骨質疏鬆嘅，就係咧我哋食多啲鈣，減少啲。我哋又唔可以減少小便嘅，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所以咧我哋都要唯一嘅辦法就食多啲鈣啦嚇。好，咁我哋一陣間會再講落去嘅。骨質嘅硬度咧就好多樣嘢結構造成嘅。咁詳細咧，我哋唔會深入去講啦，就包括膠原蛋白啦。頭先我哋講嗰啲支撐嗰啲叫骨小梁啦，同埋骨嘅形狀。咁呢度提一提膠原蛋白。大家可能喺市面上咧都係見到好多好貴嘅各種嘅膠原蛋白，其實真係有益嘅。不過你荷包裏邊啲錢咧都唔好亂咁使。膠原蛋白咧最豐富嘅地方咧就喺牛筋同埋雞腳，呢啲係好平嘅嘢嚟嘅，一樣有效嘅啫。好，咁咧就我哋喺正常嘅骨質同埋骨質疏鬆之間咧，係一個連續區嚟嘅。點為之連續區咧？譬如我哋而家着眼燈有光暗較咧，較到最光同埋較最暗熄晒，咁就係個連續區，中間就唔同嘅光度。我哋如果係一個冇連續區嘅，一係着一係熄嘅咧，就都係好似舊時嘅燈膽，啪就着，一啪就熄。但係咧呢個正常骨質同骨質疏鬆係一個連續區，冇明顯嘅分界嘅，只係講咧就頭先我講嘅斷骨啦、骨折啦，有個概率嘅啫。頭先阿彭教授都講得好清楚啦，一個百分比。如果我哋正常嘅骨質，咁嗰個譬如我哋跌親咧，都會斷骨嘅，睇下跌得幾大力，跌得幾硬嘅啫。咁但係嗰個機會咧就細好多。基本上我哋喺家居跌親，譬如喺廁所啊，或者係廚房咁樣跌親咧，正常骨質係唔會斷骨嘅。唔係，但係有時咧，我哋都見踢到啲台腳啊，咁都會啲腳趾公啊，啲骨裂咗都有咁嘅可能。但到骨質疏鬆嚴重骨質疏鬆嘅時候咧，就可能我哋其實佢坐喺度，我哋抽一抽佢手臂，一拉佢上嚟，嗰下已經拉斷咗條骨。咁所以咧就呢個係有個骨折嘅概率，但係骨折嘅風險咧，其實亦都有環境因素嘅。假如我骨質疏鬆好嚴重，但我唔跌親，可能冇斷骨咯。其實係嘅，所以咧其實老人家咧，我哋除咗要改善嘅骨質疏鬆之外，亦都要預防跌倒，呢樣嘢都好重要嘅。咁預防跌倒咧，當然有好多其他嘅幫助啦。一陣間我哋會講到嘅。好啦，正常人體咧就含有大概1公斤嘅鈣喺我哋骨裏邊。骨嘅重量咧就唔止1公斤嘅，有其他嘅物料，譬如
骨膠原啊、細胞啊、水分啊等等。咁呢1公斤咧都好重要嘅，呢個數字大家記住。好啦，咁我哋點樣量度呢個骨密度咧？咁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嘅，我哋有得提下，有啲人用超聲波嘅方法就唔係好準確嘅。最常用咧，即係其實最準確咧就係好似我哋啲工程學會嗰啲人咁啊，揾個嘢壓落去，壓到佢碎咗啦，咁就知道佢幾硬啦。但係我哋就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壓落我自己啲骨度噶嘛。咁我哋就用一個DEXA 叫做骨密度嘅掃描，係一個 X 光嚟嘅，雙能量 X 光。咁大家去嗰啲診所啊，照 X 光嘅地方全部都有噶啦。咁呢個量度骨密度咧，就用個簡單嘅 X 光，佢大概係等於大半張肺片嘅 X 光嘅強度啦，即係對人體應該冇乜大嘅影響嘅。咁就度一度我哋腰骨同埋髖關節，咁就知道嗰 X 光吸收咗幾多咧，我哋就知道有做咗即係攞咗幾多，即係佢有幾多鈣啦，個骨密度係幾多，咁啊計出嚟咧就有個數字嘅。呢個咧就係如果喺綠色嘅區冇骨質疏鬆，喺橙色嘅區域咧就係叫做有危，即係邊緣啊危險啊。紅色咧就係骨質疏鬆啦。咁通常係出一個咁嘅圖嘅。咁呢一粒咧就係嗰個度嗰個患者本身或者嗰個市民啦本身嘅骨質密度。咁呢個就係年齡，譬如呢個係82歲嘅，佢骨密度喺呢度，佢就係一個中位數，咁算係骨質偏低啦，就未到骨質疏鬆。呢個咧就係即係唔係正常嘅平均個骨密度嘅分佈咁樣。我哋可以睇到咧喺50歲前後咧呢度有個比較快速嘅下跌嘅，呢個就係我而家會提到就係同女性更年期嘅有關係。咁呢個因為佢係好慢咁形成啊嘛，我哋嘅血液裏邊嘅骨嘅鈣有啲波動，咁啲骨嘅密度咧就一路啲骨嘅鈣咧漸漸流失少少，漸漸流失少少，咁咧就症狀唔明顯嘅，基本上如果你唔跌親咧冇症狀，又冇，於是咧我哋就冇咗個預防意識我哋日日餐餐都食到好飽啦，仲唔夠營養，咁就冇呢個預防意識。另外一個問題咧，原來治療時間係好長嘅。因為我哋食一個鈣入去嗱，我哋需要即係全身1公斤嘅鈣，一粒鈣片就600毫克，咁600毫克咧2粒先1個 gram，1個 gram 就等於1公斤嘅1000分之一。咁你要食幾多鈣片，總之唔係100%吸收噶嘛，咁所以個治療時間其實好長嘅。咁又唔會食咗又唔會有明顯嘅症狀改善嘅喎，嗱唔會話我而家就骨質疏鬆啦，咁醫生叫我食鈣啦，食完之後咧，我又係咁樣生活嘅，點解我唔覺得我健啲喎？咁所以呢個就係引起我哋嘅意識對於骨質疏鬆嘅意識、預防意識同埋治療意識唔夠強嘅其他嘅原因啊。咁但係如果我哋照張 X 光咧，你就好明顯睇到年輕嗰陣時嗰啲骨密度好高嘅，到有骨質疏鬆係泡晒㗎啦。你諗下呢條紙咁薄，一跌就斷㗎啦。好啦，咁有啲原因導致到骨質疏鬆係比較嚴重啲嘅。性別有關啦，因為女性咧就多啲機會有骨質疏鬆，因為主要懷孕啦同埋激素嘅變化。一陣間我哋會講，年齡年紀越大咧，好多原因啊。年紀越大就大嘅時候，你食藥啊唔係幾好啦，或者係身體好多病啦。體型有關係嘅，高高大大大隻嘅，基本上嗰個骨質疏鬆嘅即係佢骨密度會高啲啦。種族有關，黃種人尤其是中國南方人、東南亞嘅人咧，普遍係細粒啲嘅，身體係比較單薄啲嘅。呢個都係一個種族引起嘅原因。如果我哋睇非洲嗰啲土著或者係歐洲人咧，佢哋高大啲，啲骨會硬淨啲。不過咧，佢哋都唔係話真係冇骨質疏鬆，佢哋都有嘅。因為佢啲骨雖然係比我哋啲骨硬啲，但係佢身體又重啲啊嘛，咁佢跌就跌得硬啲噶嘛。所以咧，其實佢即係好似隻象同埋老鼠咁，象嘅骨密度梗係高啦，老鼠嘅骨密度梗係低啦。但係對於隻老鼠咧，佢骨密度已經夠肉啦。所以我哋咧係另外一套數字嘅。頭先我哋睇嗰啲量度咧，我哋抽血驗紅血球咁啊，全世界人類都係用同一套標準，點為之貧血，點為之唔係，點為之係健康。但係骨質密度咧，我哋
係東南亞嘅人，男性、女性同埋歐洲人、非洲人係全部分開唔同嘅數據嘅。好啦，咁飲食咧或者慢性病咧都有影響啦。最大嘅影響咧，我哋讀書嗰時咧，教授就同我哋講咧，可能彭教授都會咁講，就係咧，你咩病講咩原因咧，你講完之後，你話吸煙一定啱。咁咧就煙同埋酒都係，酒咧就因為飲得太多嘅時候咧，佢唔會食飯嘅嗰啲，少少飲一兩啖一兩杯嗰啲喜慶時候咁就唔會有骨質疏鬆，但係長期飲烈酒咧就一定會有嘅。咁女性點解會有呢個骨質疏鬆咧？就主要係因為佢懷孕啦、哺乳啦呢啲個 BB 仔由一粒細胞長到一個3公斤嘅 BB 仔，咁佢身體裏邊嘅骨咧就有半公斤，咁佢裏邊嗰啲鈣全部都係媽咪俾佢，半公斤嘅骨喺個媽咪抽半公斤嘅骨出嚟俾個 BB。咁你呢個要食幾多鈣咧？咁所以我哋就一定要喺懷孕嘅時候，如果我哋大家長者啦，但係家中一定要你嘅子女或者係新抱啊咁樣，咁佢哋一定會仲係懷孕啦，或者仲係哺乳啦，咁你大家要留意啦，或者同佢哋傾下，要注意營養同埋健康。咁包括咧就一定要補翻啲鈣。產科醫生多數會開一個鈣片，會有一粒咁樣嘅。咁同埋咧唔好生得太密。以前啲人講3年抱兩啦，咁但係你講個母親喺真係3年抱兩嘅時候，你俾幾多營養落個仔度，真係3年之後成個人乾晒㗎啦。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好好嘅間隔，最好有3年，每一胎之間隔咗3年，咁就會安全啲。同埋呢3年咧，你足夠補翻你足夠嘅鈣。好啦，咁鈣咧就喺食物裏邊咧，大家都知道芝士啊呢啲好多鈣，佢都要變咗一種常識啦。但係咧有一種食物咧，大家知唔知道？懷孕嘅女性咧，好中意食嘅尤其是喺中國傳統嘅地方係咩咧？豬腳薑。豬腳薑咧就好多鈣嘅喎，但係咧就唔係茶樓飲茶叫嗰啲豬腳薑，就係真係自己整嘅。因為咧用醋咧可以將骨同埋雞蛋殼嗰啲鈣溶解出嚟。如果你揾隻雞蛋烚熟咗之後，連埋殼擠落啲豬腳薑度浸咧，跟住就個湯已經完全唔酸啦，浸幾日幾夜，可能7日7夜啦。咁你嗰啲湯完全冇晒酸味，裏邊就好豐富嘅鈣。你飲呢啲鈣咧，呢湯係好容易吸收。但係啲酒樓嗰啲就當日朝頭早先整嘅，落好多糖，嗰個雞蛋係冇殼嘅，根本就冇鈣，咁就唔好當嗰啲真係有幫助。奶有冇鈣嘅咧？有，不過咧個問題咧就係一隻牛仔咧，舊嘅 BB 仔，同埋所有其他哺乳動物一樣，佢所有嘅營養都喺奶度嚟嘅，但係佢連水都唔飲嘅，所以奶裏邊係好多水分嘅。所以如果你要靠飲奶嚟吸收所有嘅水分咧，收所有鈣咧，就其實係少少即係麻煩，你要飲好多奶先得。咁所以咧可以考慮食芝士，不過中國人尤其是長者又唔係個個中意食，因為好騷嘅陣味。好啦，咁頭先我哋都提過咧，就係骨質疏鬆有啲我哋要增啲鈣咧，增強我哋身體嘅骨嘅強度啦。咁原來如果我哋有足夠嘅重量嘅壓力落喺骨嗰度咧，我啲骨係冇咁容易有鈣流失嘅，同埋咧我哋擠翻啲鈣入骨度咧，我哋細胞係好識揀一啲地方，就係需要支撐身體重量嘅地方，擠翻啲鈣入去嘅。咁所以太空人咧翻到落嚟喺個太空站住咗半年咁啦，佢裏邊佢一定會有好嚴重嘅骨質疏鬆嘅，因為啲鈣流失晒。咁我哋就要靠運動啦，支撐個重量啦。佢哋有啲特別嘅機器震佢㗎，咁樣企喺度咁樣震，咁就會幫助嗰啲鈣加翻入啲骨裏邊，都要食嘅。好啦，咁老長者咧常見嘅地方，譬如佢有便秘啦，個肚又谷住啦，又唔好胃口啦，咁跟住就唔想食嘢啦，肌肉又
又都唔想食嘢，乜都冇啦，連蛋白質都冇，肌肉又少啦。於是佢消化系統咧都會萎縮嘅喎。消化系統其實都係蛋白質嚟噶嘛，都係萎縮啦，咁又會甩牙咯。啲牙關牙骹嗰啲骨由骨質疏鬆有隻牙咁甩出嚟，咁佢活動減少咗啦，平衡能力就差咗啦。於是其實心臟又弱咗，肺又弱咗，咁啊整體就會衰退。而好多老人家咧喺我哋社會亦都係獨居嘅長者嚟嘅，啲仔女就自己搬開出住啦，或者甚至有啲人咧，我自己亦都有啲我自己嘅病者係仔女都移咗民，佢得翻個阿婆咁啊，坐喺一個人喺屋企，冇人照顧，咁啊視力聽覺又減弱啦，咁又好容易跌親啊，屋企又可能又冇乜人照顧啊，咁呢啲就係老人家常見嘅情況。其實就唔單單係骨質疏鬆嘅，我哋做醫生咧都係要睇所有嘅因素嘅。譬如一個人骨質疏鬆，我哋唔係淨係醫骨質疏鬆；有一個人係血壓高，又唔係淨係醫血壓高嘅。有整體嘅因素，佢嘅環境嘅生活環境，我哋都要注意，然後先可以真正改善佢嘅問題啊，或者預防嘅問題。咁好多長者咧就彎咗腰啦。我以前有句説話叫做朦朧曲鬱縮。就係長者常見嘅問題啦，咁我哋希望所有都可以解決。朦咧就係眼朦啦，咁我而家做白內障啦，就可以解決啦。聾咧就係耳聾嘅裝助聽器啦，曲咧就係手指曲、腰骨曲，跟住咧牙係喐啦，縮嘅時候成日縮埋，全部都可以避免嘅。我哋希望咧，我哋在座嘅長者10年之後、20年之後，我哋完全冇呢啲問題。好，咁啊骨折啦，好多地方係容易有骨折，譬如撞到多數大腿骨嘅遠端啊、近端啊、手腕啊、腰骨啊呢啲常見嘅斷骨地方，都係因為容易跌親。咁然後呢啲點解會有呢啲地方跌親咧？第一就係佢受力比較大，第二咧就係骨質疏鬆咧，佢嗰啲頭先嘅支撐嗰啲骨小囊咧變細咗啦、窄咗啦，於是嗰個骨嘅強度又減弱咗啦。好啦，咁我哋講完咁多呢啲嘢之後咧，大家知道個道理啦。咁我哋就講真係，我哋要做啲乜嘢？如果我哋唔知道個道理，其實我哋講俾你聽，要食鈣，或者係食少啲糖、食少啲鹽，咁你記住生記死記。咁其實究竟我哋咁樣做係為咗乜咧？咁我哋要知道個道理，然後我哋就更加可以知道點樣去跟進啦。4個條件我哋記住佢。第一就要有鈣，一陣間我講埋個維他命 D 係咩嚟。第二有均衡營養，均衡營養咧就唔好話叫食呢樣補品、嗰樣supplement、嗰個維他命，嗰個唔係肉類、雞蛋、水果、蔬菜。肉類、雞蛋、水果、蔬菜，記住呢4樣嘢就已經齊晒我哋需要嘅所有營養啦。咁然後當然係整體健康，整體嘅健康咧就係譬如我哋有啲慢性病，腎功能差咗啊，貧血啊呢啲咧都會影響我哋整體嘅骨質疏鬆，即係好似我哋頭先講老人嗰個容易發生嘅健康情況一樣，我哋要記住呢啲嘢，就要防止。如果保持身體整體健康咧，咁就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條件。然後適量嘅運動，運動咧就係一定要係學名，即係學術上叫做周期性重量支撐運動。咁呢個周期性咧就係，譬如我而家喺台上面一步一步咁行，我隻腳踩落去嗰陣時咧，佢支撐我全身嘅重量。呢個拎起嘅時候咧係冇重量嘅。咁呢個係周期性嘅支撐，呢個壓力咧就係好重要嘅。咁物理治療咧都有啲特別嘅器械，就會頭先我講咧會有個周期性嘅重量支撐，俾佢都係防止，即係或者加快骨折嘅愈合啦，亦都防止骨質疏鬆啦，呢啲都有啲幫助。但係其實我哋最簡單嘅周期性嘅重量支撐係咩咧？就係步行啦。咁我哋行得到，每日都行，盡量行多啲。行嘅時候咧，揀啲乾淨嘅平整嘅冇咩崎嶇嘅，又冇咩上落嘅空氣清新嘅地方啦。咁
咁好在香港咧，其實都有嘅。就係譬如海旁啊，好多公園啊咁。咁喺好似嗇色園後邊都有個公園嘅，應該嗰個都幾好嘅。咁呢啲地方咧就係我哋最適宜做運動噶啦。咁我哋又講少少題外話，咩時間做運動最好咧？朝頭早就有個好處嘅，因為空氣係清新啦，又靜啦，環境安靜啲啦。仲有個好處就係我哋有少少肚餓，有少少肚餓嘅時候咧，我哋身體嗰個胰島腺素咧就會低嘅，咁我哋就會幫助消耗少少脂肪，就身體會健康啲嘅。但係如果我哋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身體血糖高啊嘛，咁佢就消耗咗頭先嗰啲血糖，咁我哋對身體嘅幫助冇咁大，但都唔係。亦都唔係話完全唔好，咁記住啦，鈣、維他命 D3咧就係幫助我哋吸收鈣嘅。如果我哋有維他命 D3咧，我哋就會吸收得容易啲嘅。咁最好嘅 D3嘅來源咧，嗱，你如果食一粒鈣片咁啊最方便啦。咁鈣片而家多數有個維他命 D3喺裏邊。D3咧就喺正常嘅情況之下，我哋只要每日平均啦，有時陰天就曬唔到。每日曬到幾分鐘太陽，曬個面同埋手就已經有足夠嘅維他命 D3㗎啦。好，咁啊記住呢樣嘢啦，鈣、均衡營養、整體健康同埋適量運動。咁你大家注意咗呢度之後咧，咁可能以後都唔會有骨折㗎啦。好啦，咁我哋骨折就點治療咧？其實都係題外講一講。我哋作為醫生咧，遇到一個骨折係點咧？我哋梗係盡可能用最少創傷嘅方法啦，釘翻住啲骨，用一啲特別嘅設計嘅內固定方法，令到佢做完手術之後可以即時踩得落地嘅，好緊好硬淨嘅。因為老人家一瞓上床瞓多幾日，個身體已經好差㗎啦，啲肌肉會流失啊，又去唔到大小便啦，咁其實係好危險嘅。咁所以我哋盡可能咧就係幫嗰個就要盡早落地，最好做完手術之後一醒翻即刻可以落地，咁就最好啦。咁我哋而家有喺科技嘅發達咧，係我哋有足夠嘅呢啲器材可以治療到呢個骨質即係骨質疏鬆引起嘅骨折嘅。咁之後當然就係運動啦。咁所以喺每間醫院我哋都有好好嘅，其實香港不論私家醫院同埋公立醫院咧，都有好好嘅物理治療，可以令到個患者喺受傷後骨折之後咧，盡快做運動，落地行，呢個最重要。好啦，咁其實仲有一個咧，就係做手術都冇乜大幫助嘅一種常見骨折，就係腰椎塌陷性骨折啦。咁有呢個咧就會長者咧就會跌親啦，忽然間，然後就非常之痛，劇痛嘅腰骨。有咁嘅情形咧，就多數都係呢個問題㗎啦。咁我哋只盡快送去醫院。即係我哋講咧就講預防骨質疏鬆啦，但係萬一真係骨質疏鬆引起骨折咧，我哋都要知道點處理啊。如果有呢啲跌親有骨折，盡快送去醫院，醫生會識得點樣處理㗎啦。咁腰椎骨折咧，我哋係有啲藥可以令到佢好短嘅時間可以令到啲骨生翻硬啲。話短啫，都係要時間，都係大概2個星期到啦。咁喺呢2個星期咧，我哋都要護住佢，扶住佢，都要行。一唔行咧就唔得㗎啦。所以我哋呢個好重要。好啦，咁其他嗰啲咧就比較醫學上複雜啲㗎啦，就係各種嘅藥物。呢啲藥物咧就我哋唔係好特別喺度同大家講，但係咧我要提一提嘅咧就係所有藥物都係有副作用嘅。頭先我講咧，瞓喺床度瞓得耐咧，就有啲各種嘅骨折之後嘅併發症啦。咁大家都係希望能夠盡快可以企翻落地。咁咧，我哋喺康復過程裏邊咧，我哋要注意就係一定要盡快恢復翻我哋身體嘅骨嘅強度，令到我哋可以行翻落地、企翻落地。呢個係對長者嚟講係最重要一樣嘢。咁喺如果真係有骨折，真係唔好彩，盡快送去醫院，我哋醫生會好妥善咁樣處理，
一係做手術啦，一係做其他方法啦。咁或者係戴個支架啦。咁然後咧，我哋醫院嘅物理治療一定會盡快幫佢恢復翻佢嘅步行能力。呢個係喺我哋如萬一有骨折，我哋需要做嘅嘢。同時，當然我哋仍要注意頭先講嘅營養同埋鈣。咁長遠嚟講咧，嗰個康復需要注意嘅咧，就係真係唔好跌親。如果我哋唔想跌親咧，就被動、主動有兩種方法嘅。主動咧就係維持我哋身體健康，維持我哋步行能力，維持我哋平衡能力。咁平衡能力咧，包括我哋聽嘢啦、睇嘢啦，同埋咧各種嘅運動。傳統嘅中國嘅運動都有一個好好嘅幫助我哋平衡同埋維持我哋身體嘅步行活動能力嘅作用嘅。咁呢啲活動咧就包括太極啦、六通拳啦、八段錦啦、五禽戲啦，呢啲全部都係大同小異嘅，每一樣都有同樣嘅功效。咁就大家如果能夠有時間咁係可以做下呢啲嘢。有時咧，但係年紀太大啦，咁個廣場舞咧可能跳唔到啦，咁就玩翻做翻啲呢啲比較輕鬆啲嘅運動。其他嘅一啲而家時髦嘅運動咧，其實對長者都係唔好適合嘅。譬如將啲關節拉到好盡啊，嗰類嘅，其實就長者就唔係好適合，同埋亦都對骨質疏鬆冇咩特別嘅幫助。咁我哋仍然要記住咧，不論治療或者預防都係嗰幾樣嘢。呢個鈣啦，充分嘅均衡嘅營養啦，肉類、雞蛋、水果、蔬菜，整體身體健康同埋適量嘅運動。咁我哋注意咗呢啲嘢咧，其實身體都會好好噶啦。不過總有一日，我哋都可能到最後都會各種機能都終於會退化嘅。不過我哋能夠維持健康嘅生活，正常嘅活動越長越好。其實我哋而家已經進步咗好多㗎啦。香港而家100歲老人已經好多，而且平均壽命咧係85歲，呢個已經係全球最高㗎啦，叻過美國，叻過歐洲。有啲抗骨質疏鬆嘅藥物全部都有副作用嘅，我都唔講啦。大家要小心啲。其實頭先講嗰啲各種嘅預防方法已經足夠啦，希望大家唔需要考慮去到呢啲食藥嘅階段。但係藥物咧就個最大麻煩，因為佢有好多副作用嘅，食得太耐又唔好，唔食咧又唔食夠時間咧又冇用。如果有啲人話我已經咁大年紀啦，咁再食鈣有冇用啊？都冇用啦，吸收唔到啦。唔係嘅，即係好似我哋學習生活一樣，任何年齡都可以開始嘅。早開始，咁我哋嘅預防就越好。但係並不表示我哋已經咁大年紀，我哋一世都冇食過鈣，而家食有冇用啊？有用嘅，有用嘅，仍然有用。咁我哋都會提一提我哋嗰啲幻燈片頭先有啲圖啦，有啲食物嘅圖像，嗰啲都係一啲含鈣質豐富嘅食物。咁我哋都可以大家留意一下，魚仔、蝦仔、芝麻、豆腐、綠色嘅蔬菜同埋芝士。咁呢啲含鈣質豐富嘅食物咧，有原因嘅。魚仔、蝦仔咧，因為我哋食埋啲骨。你大條魚點食啲骨咧？魚仔就食到啦。大隻嘅蝦我哋食唔到個殼噶嘛，咁細隻蝦仔我哋食到啦。咁所以啲蝦皮啊、櫻花蝦嗰啲咧，其實好有營養，就係因為佢有好多鈣，咁你食埋佢殼噶嘛。啲魚仔咧、梭羅魚啊嗰啲我哋係裏邊好多鈣嘅，我哋食埋啲骨。芝麻就好多鈣嘅，杏仁啊都好多鈣。咁就豆腐咧就有啲特別喎，唔係所有豆腐都有鈣嘅喎，因為豆漿係冇鈣嘅。豆腐嘅鈣咧就係我哋加落嗰啲石膏粉凝固嘅豆漿嗰啲鈣，咁啲鈣係嗰啲石膏粉就係硫酸鈣，裏邊咧凝固咗之後嗰啲我哋食嗰啲豆腐咧就有鈣。嗱，豆腐咧凝固豆腐咧有兩種方法嘅，大致上一種係用蛋白，
另外一種就石膏粉。如果用蛋白嚟凝固啲豆腐咧，就好嘅，好軟熟嘅，但係就冇鈣。用膏粉嚟凝固嗰啲豆腐咧就鞋濕濕嘅，好似有啲重量嘅。咁咧就喺街市買嘅嗰啲豆腐咧就好多鈣啦。咁另外咧就係綠色嘅蔬菜，因為鈣咧喺植物葉綠素裏邊嘅。咁如果嗰啲菜咧，譬如黃芽白啊、紹菜嘅白色嘅咧，都有營養嘅，都好食嘅，大家都可以食。但係咧佢就冇乜鈣，好深綠色嘅鈣嘅食物咧，譬如芥蘭啊、菜心啊，佢就有鈣。呢啲就係含鈣質豐富嘅食物。咁頭先我講過啦，奶咧都有鈣，但係奶咧就好多水啊嘛。咁我哋就要食芝士，就可以考慮食芝士。芝士咧，大家又要留意喎，唔係所有芝士我都會介紹你食喎。如果我係想買芝士食咧，就買如果唔怕騷味咧，買啲不規則形狀一嚿嗰啲自己切開嘅芝士。千祈唔好買嗰啲一片片包得好靚嗰啲芝士。如果你買翻嚟咧，你揭下咧，佢有100種添加劑，然後101、102、103都唔知乜。我就唔好咁食呢啲嘢啦。好，有啲人咧，長者都有個問題，就話會唔會食得鈣多有腎石啊？頭先我咪講過，鈣喺個小便度排出嚟嘅，係會嘅。不過腎石咧係草酸鈣，草鈣咧係如果我哋同時有食咗草酸咧，咁就比較容易啲有腎石。所以我哋食少啲含草酸嘅食物，同埋咧我哋飲多啲水，咁就唔怕腎石噶啦。咁飲多啲水保持小便暢通。有咩食物就係含草酸多咧？薯仔皮、番薯皮，唔係薯仔嘅肉喎，所以食薯仔我哋批咗皮就唔怕噶啦。另外就係腰果同埋菠菜，呢啲都係含草酸比較多啲嘅，又唔需要話完全唔食嘅，我哋飲多啲水就得噶啦。呢啲都可以食嘅。唔好食咁多，飲多啲水。呢隻紅色嗰隻咧就係叫做，因為叫大王啊。我哋係鬼佬好中意食嘅 rhubarb 叫做，但係我哋中國人比較少，所以唔使太擔心呢樣嘢。好啦，我哋總結咧就係鈣咧係同時即係骨咧同時支撐呢個鈣代謝功能，同埋我哋身體嘅骨骼嘅支撐。長遠嘅健康問題就係其實各種嘅骨折之後嘅併發症咁我哋又要預防跌倒啦，有健康啦，有運動啦，有營養啦。咁至於手術同埋藥物咧，就由交俾醫生幫你決定啦。